歡迎收睇我哋台北嘅第3集啦。咁照舊都係要食 Mr. Donut㗎，我唔知點解嚇。咁我哋就去咗呢個華山文創園區啦。咁基本上係一個行文創路線，你可以睇下展啊，買下啲文創嘢啊咁樣啦。基本上影相買嘢都 OK 嘅，即係除咗食唔得咯，因為入邊啲嘢食咧係比較貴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喺附近咧就揾咗一間食海南雞飯嘅。OK，喺台灣食海南雞其實唔差過呢間嘢，呢間嘢比我哋想象中係更加出色好多嘅。嗰間好靚喎，喲 good try 喎，呢個係脆皮雞。佢食咗我個皮咯。我想佢個雞咧同埋個菜咧都好好味咯。呢個雞好滑啦，由本身已經佢嘅底有汁嘅，係攞去撈佢啲薑葱啊或者啲酸菜一齊食啦。咁我暫時未試過佢啲醬，但係齋咁食佢連埋啲汁咧係幾好味嘅。我覺得好腍嘅，最主要係佢因為同香港平時食嗰啲海南雞咧有少嗰啲鹹少少嘅，呢個係腍好多嘅呢個，有個菜都好味啦，係啦，跟住個飯都 good。咁翻嚟個園區先啦，咁其實有好多唔同嘅 cafe shop 啊，或者係文創嗰啲商店啦，咁你可以好舒服咁 hea 啊。咁啊間唔中都要搞 pop up shop 嘅，咁今次嘅 pop up shop 主題就係卡哇切。咁喺台灣行咧就唔使答問題或者排隊攞籌嘅，咁始終啲貨量多啊嘛，冇乜人會炒噶啦。咁如果有計劃嚟嘅朋友咧，咁啊睇睇啦，睇下佢 pop up shop 今期係啲咩啦，可能今次係雪卡哇，下次可能係 Samuel。咁啊順手排咗個春水堂啦，其實都好飲嘅，不過跑20分鐘咯。咁呢一間嘢咧，我見佢成日喺我哋 Airbnb 附近間分店咧，佢就成日排晒長龍咁啦。咁我哋都想試好耐嘅，因為次排隊我係懶得排啦。咁今次又揾到間唔使排嘅分店啊，試一試咯。咁佢主要賣就係一啲冬甩啊，或者我哋香港叫開沙翁嘅嗰啲咁嘅包。咁啊有餡嘅，我呢個餡係芋頭芋泥餡，咁就算啦，麻麻地嘅啫。Hello，咁我哋今晚最後去咗後邊呢個繞河街夜市好多佢。台灣咧，我哋唔使點樣 plan 嘢食㗎，尤其是夜晚嗰餐咧，你 plan 地點得㗎啦。繞河街啊，咩南機場啊、萬甲啊、士林，你搞掂晒㗎啦。第3晚食夜市。有連續3晚晚晚食夜市咯，喺台灣嘅生活就係咁樣咯。嗱，嚟到繞河街第一件事要做係咩？嗱，你唔好答我，你自己諗。1、2、3，冇錯，排門口嗰間胡椒餅咯。其實冇可能係唔排嘅喎，因為個個嚟到都係照食呢個咋。而且你可以發現嘅係成個夜市，除咗呢間胡椒餅之外咧，都冇幾間㗎啦，好似。咁啊，佢係好食嘅，冇得鬥氣嘅。咁繞河街作為一個比較出名啲嘅觀光夜市啦，咁遊客就自然多啦。其實成條街全部都係檔攤㗎啦，啲台灣小食種類乜都有齊晒，係唔會有你揾唔到想食嘅嘢㗎。咁但係有個唔好嘅位就係啲價錢可能會比出邊其他夜市會貴啲啦，始終觀光啊嘛。我有樣嘢係欣賞台灣嘅，就係佢哋唔會即係一樣嘢賣得好就會全部人轟晒過去一齊買咯。相反就係佢哋啲夜市嘅小食開始有啲創新咁樣去咯，就唔會全部人攏埋做同一樣嘢。咁你問我有冇推介呢？我係有嘅。嗱，呢一間木瓜牛奶呢係真係好 firm，你望到個靚仔收錢就做嘢㗎啦。佢點樣做嘢啊？將啲果肉狂泵晒落杯度咯。佢個杯嘢係勁多木瓜肉㗎，勁 fresh 咯。飲完之後佢淡淡木瓜香啊，個杯木瓜奶講真，我覺得杯嘢功效會比好多木瓜奶更加強。咁除咗食嘢之外啦，呢度比較特別嘅係咧，佢有呢啲人手嘅，係咪叫人手啊？人手嘅彈珠機係啦，佢唔似士林啊，士林冇呢隻玩㗎。呢隻人手咧，成件事係古早味啲啊，係啊，好有童年 feel 㗎。嚟啦，係啦，咁樣細力，師兄，係啦。佢啲獎品咧係由越細同埋越大係越多排，越少排最靚獎品嘅。佢中間係 local distribution 咁樣嘅，4排啦，係啦。sorry， 師兄啊，你搞咩啊？激動得滯。我應該坐咗我位置先。啊，謝謝。耶，有糖食。好啦，食糖啦我。
由之後嗰日咧，我哋晨早流流咧就已經要搭火車啦。係啱啱上咗呢架自強號啊，係啊，有少少似嗰啲富士湖友嘅 feel 咯，當年嗰啲。即係我哋今日去瑞芳站再轉10分啦，咁你有一揀坐普通地鐵慢慢熬過去啦，或者坐我哋呢個自強號咁樣直接上過去咯。咁張凳好舒服嘅，係啊，好舒服嘅。即係佢日車飛唔貴，我哋2個人咁樣去嗰陣時會俾150蚊台幣，其實好平嘅喎。其實幾好嘅，好過坐地鐵，起碼有位坐咯。第二就係佢有得晾腳咯，係但係冇餐台嘅，係張凳都好好銀。張車飛咧使幾多碟咧？就嗰個時間啦，佢真係準時開啊！仆街，差啲講唔甩到啊屌！我哋介紹下台灣麥當勞先，呢個係咩特別 ？Bagel，係台灣麥當勞有 bagel 嘅。無敵豬肉啊！漢堡啊，加蛋。呢個係 double 蛋嘅豬柳蛋漢堡。哇，好神奇啊！嚇！其實我包同香港嘅都係冇乜分別嘅啫。同埋有冇人同我一樣咧，都係好中意食呢個豬柳蛋漢堡嗰個包，勁好味喎！咁我哋要出發去9份同10份咧，首先咧就要喺台北車站坐咗去呢個瑞芳站先啦。其實就唔算遠嘅。咁到站就要再轉呢個小火車啦。咁個火車咧個班次時間咧就比較疏嘅，咁大家就盡量捉翻緊個時間啦。咁個火車咧係幾舊式嘅，冇乜冷氣㗎，多人嘅話係會好熱，而且有好多個站要坐，速度唔算快。咁其實老實講，嚟過10份嘅人就冇乜機會會再嚟第二次嘅，因為其實真係唔多嘢玩。咁但係對於珊姐呢啲冇嚟過嘅咧，咁啊，我覺得可以帶嚟試一試嘅。咁你問我10份有咩玩啊，我就真係答你唔出嘅，因為其實除咗買嘢啊同埋放天燈之外咧，又真係好似冇乜嘢好玩喎。咁但係佢天燈都好照顧到你哋嘅，佢俾咗好多情緒價值你咯，話晒俾你聽，分門別類，咩顏色放乜嘢。咁但係我啊中意睇呢啲多啲咯。今次都有上新嘢玩嘅，就係去呢個10份瀑布啦。咁我之前係冇去過㗎，但係其實我覺得幾靚嘅，係咯，唔差㗎，係行得有啲耐啦。同埋對於一個去完加拿大睇完瀑布嘅人嚟講係爭啲啦。咁啊好在有得玩下千秋唞下啦。咁啊唞夠咧就坐翻火車出翻去瑞芳站啦。咁如果你坐火車你行最頭嘅咧，你就可以感受翻呢個萬人嘅目送啊！喺經過攝製隊攀山涉水嘅努力之後，經過完火車仔同埋的士嘅接送之下，我哋攝製隊終於可以嚟到9份。OK， 9份呢個地方咧 ，actually 係一座山上面嘅，係啦，山入邊嗰個巷仔入嘅咯。OK， 咁係一個山城舊街嘅 feel， 係咯。咁你第一次嚟就益下你啦，講真。係啊，入去食嘢得㗎啦，行啦。去過嘅人可以唔使聽呢句説話啦，我相信你去完都唔會點樣再去㗎啦。咁9份呢個地方呢，就係一個賣手信啦、賣嘢食嘢飲嘅地方，基本上呢，都係就係貨你班遊客㗎咋，就係針住你哋嚟劏㗎咋。個價錢係平係貴，你自己用下個腦諗都諗到㗎啦。嗱，但係公道都要講翻句嘅，入邊有啲嘢食呢係真係幾好食嘅。咁尤其是呢一個魚丸湯呢，係 OK 嘅 ，approve that。魚丸湯極撚好味咯，屌！如果喺台灣淨係揀樣嘢食咧，一定係魚丸湯，唔好問點解，飲過就翻唔到轉頭噶啦。仲有呢間杏鮑菇，要整杏鮑菇嚟講，佢應該係我喺台灣食過最好食嗰批噶啦，已經冇得輸啊！佢炸得好好味，條友仲要食完翻轉頭再買多次啊！咁呢一間芋圓咧，主要係抵食夾大份啦，都好食噶。同埋佢一碗芋圓有好多唔同嘅味，有啲味我係未試過嘅直情。咁手信方面我推介呢個江家餅鋪，佢哋個土匪酥超級好食，唯一缺點係佢冇落防腐劑啊，放唔到好耐啊。咁有啲人會揀夜晚上嚟啦，咁係因為佢夜晚咧燈飾開咗係幾靚嘅，但係我咧就推介夜晚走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夜晚走咧可以坐呢架亡命巴士啊，佢喺呢個昏暗嘅情況下喺度揸呢個巴士落山，全程係冇乜點樣剎車㗎。雖然我而家畫面咧就2倍速，但係實際上其實佢都已經好快㗎啦。咁眾所周知嘅女仔就唔餓得㗎啦。咁我哋翻市區咧就嗱去咗南機場夜市啦。隔離呢一間咧已經係一個非常之值得推介嘅一個餐廳，超級好食。想問燙大陸妹係咩事啊40蚊咋？ 40蚊就可以燙㗎。咩唔要？有冇得燙大波妹啊？並沒有。滷肉飯、雞絲飯、油豆腐、滷蛋同埋呢個米糕。我想講而家咧係南機場夜市嘅第一攤啦，就係呢一間唔知叫咩名啦，陣間再有嗰啲你應該總之就係呢間嘢啦。跟住咧佢係勁好味咯，嗰個飯係勁撚香，個飯兩個飯嗌雞絲飯同埋滷飯勁香，真係好好味。第一間因為咁好味啊，好大喎，係啊，
我覺得大家要掹咪㗎，佢好味程度咧已經係直接清緊到碗㗎啦。嗱，你有啲飯喺度食啊，真係少下你。個雞絲飯同埋滷肉飯都係30蚊台幣，10蚊都唔撚使，好撚 firm，太強！呢間要抹低，大家抹低。南機場夜市對比起士林啊或者饒河街嚟講咧，就細好多嘅，大概都係2-3條街咁樣啦。但係個價錢咧就偏平喎，反而因為佢始終唔係遊客，即係一啲觀光夜市咁樣啦。台灣夜市你唔使諗佢有啲咩食㗎，你諗佢有啲咩冇算啦，容易啲諗。咁我哋今晚食完就係咁先啦。今晚就早啲唞，準備聽日嘅行程啦。唉，攰啊！